三千家話，咁樣咧又到千家話嘅時間咯喎。咁樣我相信咧，大家呢兩個禮拜咧，見到我哋啲走廊咧都塞滿晒唔同嘅大小紙箱啊雜物咁樣。咁啊，其實卓瑩，我哋而家搬遷嘅情況去到咩階段啊？哦，其實咧，你見到嗰啲咧，其實就係循理小學，主要係循理小學嘅嘢啦。因為循理小學咧已經鐵定9月1號就會喺新校舍嗰邊去開課嘅。咁其實咧，主要咧我哋咧，如果你上去上面班房咧，已經冇晒台同凳㗎啦，已經搬晒過去。因為咧，佢哋就需要啲台凳去上堂啦。咁我有啲嘢好擔心啊，就係部 lift 啦。係啦，跟住點算啊？係啊，因為咧，如果我哋欣田堂咧都係9月1號鐵定咁樣搬過去嘅話咧，咁我哋長者，我哋有好多長者噶嘛教會，咁佢膝頭哥又唔係幾好，落樓梯好辛苦，咁咧，咁我哋係咪即係上4樓咪好辛苦咯？佢哋係啊，冇 lift 咧上4樓咧就係真係好辛苦嘅，所以大部 lift 我哋咧，據我哋而家嘅資料咧，係9月中咧先有可能用到部 lift。咁點算啊？冇 lift，我哋仲搬唔搬啊？我哋係唔會搬住噶，係啦，因為我哋都驚弟兄姊妹都辛苦啊，上4樓，所以咧我哋暫定啊，係教會咧喺呢度聚會咧。係去到9月底嘅，所以大家唔使啦，驚哇9月我翻嚟呢邊好啊，定係個新校嗰邊咧咁樣？我哋係會繼續崇拜啦、團契啦，其餘嘅小組活動咧都會喺暫時喺舊校呢邊舉行嘅，去到9月底。係啊，頭先上過去咧，2樓其實都仲有啲凳喺度未搬嘅，但係4樓以上就真係得翻4部牆啦。係啦，咁樣咧，我哋咧嗱，我哋會盡量咧協調所有嘅活動咧，我哋都會因應大家需要去搬遷嘅物資嘅，所以我哋啲物資係會走堂㗎嚇，即係唔好諗住我去到嗰個課室就一定有，未必嘅。咁樣我哋會盡量安排得合適嘅。咁樣係喎，卓瑩，咁樣我哋搬弟兄姊妹有冇啲可以參與㗎？係，大家都好想幫手啊！好多謝大家嘅熱心嘅。咁係啦，咁但係咧搬遷咧，其實咧都唔係話見到箱就搬，見到櫃就推呢個狀況嘅。因為咧我哋都需要從長計議嘅。係點解需要從長計議咧？我哋相信咧弟兄姊妹係非常之熱心嘅，一嗌咧就即刻撲倒過嚟幫手搬嘅。但係一個問題就係，如果我哋安排得唔好，冇一個統籌嘅時候咧，大家搬咗啲台凳凳啊、箱咁樣咧，就去咗新校嗰邊，咁樣就慘啦。我哋要玩一個遊戲叫尋寶遊戲啦，要將嗰啲嘢揾翻擠翻合適嘅地方係非常之困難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咧會有一個好詳細、詳盡嘅安排咧，稍後咧就會公佈俾大家去聽點樣協助咧我哋去搬遷嘅。但係有一樣嘢，喂，我而家冇得搬遷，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啊？我當然係祈禱啦。咁我哋咧係要為到學校啦、老師啦、校長啦，仲有所有工友啦，仲有學生啦去祈禱啦。咁當然我哋教會嘅搬遷都要為到去祈禱啦。係啊，祈禱係非常之重要嘅。除咗學校啦，最緊要部 lift 啦。如果部 lift 唔可以運作嘅時候咧，我哋都出現好多問題嘅，教會會搬遷，所以咧就係為着搬運嘅工人平安啦。因為而家咧我哋睇到佢哋搬運點搬運咧，就喺條樓梯咧搭咗個斜板，跟住就用繩咁拉啲櫃上去，啊，其餘嘅咧就手托啊。咁其實呢個咧雖然佢哋有經驗係專業嘅，但係都好容易產生意外嘅。我哋都為着佢哋嘅平安祈禱啦，為着同工點樣籌劃去祈禱啦，我哋好需要佢哋禱告嘅支持嘅。稍後我哋會公佈大家可以點樣實際上邊去幫助教會一齊搬遷嘅。